大家好，我係 Marco。呢條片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多倫多同埋香港做地產代理嘅分別。冇錯，呢條片就係我同事喺香港赤柱12月影嘅，風和日麗。大家睇睇一個condo 嘅單位啦，咁係幾特別嘅。個位置咧就喺Bayview 同埋 Major Mackenzie 之間啦。咁估唔到會有一個咁特別啦嘅單位啦，詳情可以再一間同大家介紹。大家睇到後面嘅鏟雪車嘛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arco。咧就將啲單位鎖匙咧就擺喺個 lockbox 度。咁冬天咧 lockbox 基本上咧大部分都結到冰嘅。今日好彩天氣比較好，咁啊有翻1-2度，咁溶咗雪咧就可以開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平時我哋可能要帶火槍，甚至就要帶玻璃水，咁啊要溶咗啲 lockbox 佢可以校到密碼咁樣嘅。其實如果除咗手套去開 lockbox 都幾凍㗎。Hi, morning. Yeah. So just let you know, I'm going to visit the second floor. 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呢一條片啦。之後我會分享多啲喺加拿大同埋香港做地產嘅分別同埋生活點滴。